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咩叫廢？呢個台嘅酒店上嚟繼續食大家，你嗰位前啲得唔得啊？你個前得。Joy to the world, the Lord is born. Oh my God. Let earth receive the King. Let every heart prepare Him room. And heaven nature sing, and heaven nature sing, and heaven nature sing. 我頂你個肺啊！ Joy to the earth, the Savior reigns. Let men their songs and praise. Cross hills and frost, cross hills and free. Repeat the sounding joy, repeat the sounding joy, repeat the sounding joy. No more sins and sorrows, no more infest the ground. He comes to bring His blessing through. But as the curse is found, but as the curse is found, but as the curse is found, He moves the earth with truth and praise, and makes the nations prove the glories of the righteousness, the wonders of His love, the wonders of His love, the wonders of There's a holy, jolly Christmas. It's the best time of the year. I will know if there is no but have a cup of cheer. Have a holy, jolly Christmas when you walk down the street. Say hello to friends you know and everyone you meet. Oh, the mistletoe hung where you can see. Somebody wait for you and kiss her once for me. Have a jolly Christmas and you kiss you didn't hear. Oh, buddy, buddy, have a holly jolly Christmas this year. 朋友，你返去印度食蕉啦。And so this is Christmas. And what have you done? Another year over, and a new one just begun. And so this is Christmas. I hope you have fun. The near and the dear gone, the old and the young. A very Merry Christmas.
他的眼睛看的是你更年轻。如果你得到他的拥抱，你就永远不会老。为了这个神奇的传说，要努力去寻找。耶利亚，是耶利亚，耶利亚，耶利亚，是耶利亚，我一定要找到他。很远的地方有个月亮，名字叫做耶利亚。有人在传说，他的眼睛看的是你更年轻。如果你得到他的拥抱，你就永远不会老。为了这个神奇的传说，我要努力去寻找。耶利亚，是耶利亚，耶利亚，耶利亚，是耶利亚。我一定要找到他，耶利亚，是耶利亚，耶利亚，耶利亚，是耶利亚。我一定要找到他，耶利亚，是耶利亚，耶利亚，耶利亚，是耶利亚。我一定要找到他。點解呢個係呢個嘢一前咧？一陣就正場。Not much later. OK，咁另外咧，如果你得閒咧，你可以去 Johnny 嗰度，Johnny 嗰啲咧。
10 points only。係一啲抽獎啊！我唔知佢點搞啊，總之咧就話唔係最高分嗰個就攞最大嘅。分數計嘅。20分咋？冇嘅獎品。咁咧，但係另外一隊官咧就係阿 Johnny 送出嚟嘅，就俾我哋啲淨係而家攞啲嘅。以前係完全有嘢喺我呢度未試，咁咪可以換 size 嘅，可以換 size 幫我整。咁啊，大家就等多陣我哋咧大碗麵咧去攞食物，咁啊就湊幾多人嘅數，睇下佢哋買。係啊，睇佢哋咩？有個跟住話佢有咧就係。A few moments later. 80、90、100係100分，寫喺邊度？寫喺第一個開始嗰度。啊，仲有咦？係啊，佢搞就呢啲我係400吧。你接翻嚟攞，OK。好難。都係淨係咁話打係出嚟。第二次。有冇睇？Can I practice again? 用翻呢啲。俾你明係And I'm gonna get 你要幫佢 count， 你 count 咗啦。OK。呢一題目，哎呀，今次冇啦。幾多分？30，呢個冇分啊。係呢個 double 嘅 double 20咯，即係30咯。40分，40啫。一 set。第二個小豪宅。40唔緊要㗎，都幾好啊！你140啊你啊。以為分數最高嗰個最靚嘅禮物係未識㗎。跟住 random 㗎，我哋嗰啲諗法。Okay, next. But I don't want to be good. Oh, next. 呢個 next Charles。寫名先。然後咧，你要見到有粒報咗名先。係粒星嘅咧，如果入咗呢啲 number 嘅咧，得幾多粒？我先問你喺呢邊咧，要啲啊。夾埋咧，好啊。人哋俾咧，你係幾你就係攞禮物。咁犀利！而家得閒咧，有晒，跟住我哋啦，係有晒，唔係嗰啲次序，不如我哋放一啲舊嘅嗰啲random 嘅，睇啦，可能即係 Daddy, 最低係未必好 I could 嘢， get whichever one. 未必。得啦，係咪？我哋落㗎咯喎。攞啦，攞。哇！睇先，阿星落唔到添。 20、40、50呢度80，你可以寫低80字。真係太高分啦！真係， OK，呢個係最低分攞獎㗎。拿翻晒出嚟，再玩第二次。好，星啊！嗱呢度咧就冇音樂㗎嚇，呢度係星係啊！阿星又落又吉咗啊！ 90. 好似得。 50喎，你呢度都有。順利啊嘛，呢個又係。OK，呢度有20。哎呀，30啊20，30啊50加埋呢度80。80、90，你依家你練冇用嘅，即場90。哦係喎，依家即刻嚟緊㗎咯喎。90 OK，第二次。邊個最多啊？哇！我上嗰次又係83分啫喎。上年5個83分，兩個都83喺呢度都係。而家攞個邊有兩個喎，83。咦係喎，達仔都未受達仔，係啊，好啊，有呢度有60加82。阿波未到 ，Alan 都未到。 60、70，我哋 double 嘛，呢80啊，80 double 嘅，呢個白色 double，呢個升啊，82啊，咁都唔差，呢個有82分，跟住總共幾多？最高分佢啊， 82分啫喎，即係281啊。
佢暫時最高分。咁就或者我哋開始食日先，跟住咧我哋玩遊戲啊、唱歌仔啊咁樣。OK， 咁咧就我哋咧好多謝今次阿景先。OK， 佢為我哋表演啲聖誕歌啊助興啦嚇，助興啊，俾啲鼓掌聲俾佢，係啦。咁樣就開始啦。咁開晒所有嘅嘢先啦，好唔好？開晒啲嘢，咁就細路仔先啦，好唔好？我哋 kids first and the parent with the kids start first， OK？ 咁咧就為啲40歲嗰啲咧就可以遲啲嚇 ，OK？ 咁就一陣再傾 ，OK？ 食咗先。10年有咩感想啊？冇咩感想啊？係啊，冇眼睇啊！Uncle 講下十年 PD 有乜感想先？10年 PD 咯，有咩感想啊？我冇10年咁耐喎。嚇，個球隊有10年啊嘛。5、6年咯，係嘛？所以咪就係問你有咩感想？好開心啊！係嘛？繼續落去啦，繼續落去。好，成李貴。第2個20年。好，成李貴賢，食嘢先。應該可能阿 Jackie 啦，阿 Cam 係啊 ，Cam 今日翻工，佢一陣就接埋太太入嚟，仲有阿 Patrick。咁啊 Jackie 都可能放工趕得切佢會嚟。咁今年咧好似少咗少少人，但係唔緊要，我哋個氣氛仍然好高興㗎。咁又係趁住呢個時間咧，一路大家食嘢嘅時候咧，我哋都認識下有啲新球員啊、舊球員咁好唔好啊？或者有啲朋友 Trevor, you have some friend here? Introduce your friend. 我知道中間有一個叫 Gabriel 嘅，起身 Gabriel。Say hi, say hi. This is Trevor. 我望呢邊唔該，影張相先。嗱，呢啲係我哋 second generation 嚟㗎嚇。Yeah, so we have in New Year we have like a morning event. If your friend like to come, just invite them to come and play with us. I can tell you, Eric and Callum, they're doing academy, soccer academy. So they can come and join us. 所以咧，我哋好開心有啲第2代、第3代嗰啲小朋友一齊出嚟嚇。咁隔離咧就係呢邊咧就係阿 Jim 咯，可能大家舊嘅球員都識啦。咁新嘅球員咧唔知啊，因為咧佢係我哋前任嘅40嘅教練。咁啊 Jim 係好好嘅一個對足球有熱誠啦，同埋咧就好好球品嘅。咁但係因為佢受傷之後咧，就一路就冇參加到。希望佢快啲好返，快啲嚟幫手啊，減輕我嘅負擔啊！跟住隔離呢位就係阿 Long 喺我哋40、50咁嚟玩咗好耐，好開心。今日佢又 sponsor 咗我哋一啲少少嘅禮物啊！另外呢位劉教係我哋50隊嘅球員嘅前鋒，咁Roger 同佢好熟嘅，咁下一次可以捉埋 Roger 一齊。今日我諗我哋 miss 咗，唔記得咗話俾 Roger 聽，我忘了跟 Roger。對。
OK， 旁邊嘅就係阿 Wing 太太啦，係咪啊？阿 Wing 太太，女。阿 Wing 喺嗰度，嗰個就係阿 Wing 啦。因為我哋有2個 Wing 嘅，其實喺裏面咧有好多 Vicky， 有好多 Wing。幾個 Wing 啊？幾個 Wing 啊？咁所以咧我哋分佢，我哋唔係歧視佢啊。咁啊，佢係我哋特別。即係叫就係光嘅 wing 咁啊！呢邊咧第2張台咧就係阿占佬太太同埋仔仔啊！呢個仔仔咧就犀利啦，佢好似滿月定係幾時就嚟 join 我哋 party 啦？滿月就嚟 join 我哋個 party， 而家你睇幾大啊？咁咧就隔離咧係阿 Johnny 我哋呢個committee 裏面最輩份高、最有資歷嘅，又係最支持我哋球會嘅，嚟咗好開心嘅。咁佢咧就帶緊第2代嚟，遲啲就帶埋第3代嘅一齊嚟。啊，另外隔離呢位咧就係我姐夫嚟嘅，其實啊 George， 咁就佢同我家姐對面嘅我家姐 Nancy， 就佢都好 support 我哋一齊玩嘅，咁咧就所以咧好多嘢支持我哋。咁啊隔離呢一位咧就係 Stella 係我一路工作上嘅 partner， 啊，咁咧亦都有 sponsor 我哋啊幫手咁。咁呢個度咧就最重要啦，呢個咧就係規矩咧，我就搞唔到咁多嘢㗎啦，即係喺背後撐腰嗰個係嘛？大家俾啲掌聲佢咯。咁咧就嗱，嗰個犀利啦，有個小朋友挨住佢，我哋都係挨住呢個嘅，即係挨碰住佢咧。呢個就係Douglas，我諗唔使多介紹啦，個個都知道，我哋嘅鐵血教練啊 ，Iron Coach 就係咁咧，曾經帶領過我哋咧贏咗好多獎牌啊、獎杯啊。不過你哋要小心，佢一出嚟嘅時候你就大鑊啦。啊，隔離2個小朋友，阿德要介紹啦。呢個喂 ，Logan 幾時出嚟打波啊？得㗎啦，得㗎啦嘛。一陣間啊。好。OK， 一陣抽個大波俾你。跟住後面嗰張台咧，由後面嗰度開始啦。啱最遲嚟嘅，唔係剛到，唔係最遲，仲有啲遲啲唔遲過佢。阿波同太太。阿波咧係我哋都同。佢嚟嘅時候係40歲，不過而家唔知幾多啦。就嚟打50啊！就嚟打50啊！好啦，跟住隔離嘅咧就係阿 Wing Young 同太太同女。我成日真係唔好意思，我成日唔記得咗啲太座嘅名。咁阿 Wing Young 介紹下啦。太太 Fanny， 佢Michelle 咧又係。都係運動世家嚟，佢打羽毛球好叻嘅，又去出埠打啦咁所以阿 Wing Young 咧係亦都 sponsor 咗我哋好多啲禮物啊咁樣啊，好多謝 Wing Young。隔離呢個犀利啦，呢個默式。呢個傻佬。Edmund 咧係陳永泰，係我嘅即係主力球員嚟嘅，不過咧佢又好有性格嘅。性格小心。好似點解佢食嘢咁啊？佢背住你食嘢。Edmund 講幾句啊，好嘛？加油先加，打多10。但其實 Edmund 咧喺我哋40、50咧都係好大作用嘅。不過咧佢有時咧就係有少少脾氣。扮晒蟹咁啦，啊扮晒魚蝦蟹咁啦。但係咧佢真係好好波嘅，但係咧我哋要即係夾得到佢啊，同佢一齊合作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贏好多場比賽。咁希望多啲心機同我哋一齊。咁你快噴咯！後面嘅咧就係我哋主力球員啦，真係主力球員啦，我哋由車城啊，由乜嘢一路踢落嚟嘅10幾年啦，大仔。嗰陣平時咧都同埋太
太太同埋女一齊出嚟嘅，咁今日有啲事冇嚟到啊，咁但係佢好支持我哋。隔離咧就 Vicky 啦，Vicky 又係，即係我哋嘅中南大廚，冇辦法40歲而家都要靠佢嘅。咁Vicky 今日咧亦都帶俾我哋一份神秘禮物，一陣你哋可以最後尾抽獎啊！隔離咧就有幾個新隊長啦，呢啲後生啲嘅，我唔知道後生啲嘅。呢個咧就係 Felix， 我哋讓貓企起身睇下呢個身形先。3樓。呢啲先係我哋嘅球員嘅身形，好似我咁樣。3樓咁高，3樓咁高。隔離呢位都係啊，呢啲身形真係冇一定係超市。Felix 超市咧，啱今年係新加盟我哋即係球會，咁又係啱夠40歲，其實未夠嘅，39嘅啫。年費夠啦。咁但係我哋有多啲新血嚟嘅時候咧，其實成個足球隊咧多咗好多生機。咁另外隔離嗰位咧就又係來頭好大嘅，就係Alan。Alan 咧我哋係玩好耐㗎，佢直情喺Nation Cup裏面咧都係擔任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嘅。今日咧就太太哋冇一齊嚟，希望下次嘅活動又可以同埋一齊去。後面嗰個咧唔使匿埋啦，呢個咧就係亦都即係唔使介紹啦，老中青嘅球隊咧佢都嚟幫手嘅。Carlo， 俾多啲掌聲啦！ Carlo 好熱心喺我哋球會裏邊幫手，咁亦都好多時我哋open 去比賽嘅時候咧，佢都幫手做下4，好難得，所以你哋要珍惜，即係好多我哋有幾個負責人即係幫手咧，係出心出力去幫我哋球會，大家都係用心。後面咧 Heath 又係 Heath 更加咧係好多時咧。 即係默默地喺後邊咧幫我哋手，有一段時間佢都腳都有傷咁，但係咧佢都出嚟睇波踢唔到佢都嚟支持我哋咁一有活動嘅時候佢又幫我哋手，咁但係希望我哋可以繼續玩多幾年，繼續一齊比賽。再隔離嘅唔使我介紹啦，我哋嘅榮譽會長 Danny 咧，因為 Danny 咧係我哋分工合作啦 ，Danny 喺足總嗰邊咧就幫手做啲青年訓練嘅，青年訓練啊咁等等。Jackie 都到啦，非常好。Danny 咧就幫手青訓嘅，假如有邊啲係好似頭先Lucas 或者尖個小朋友可以交俾 Danny 啦，放心啦。所以嗰班細路仔 OK 嘅，咁你又物色下啲教練可以啊。 好啦，隔離咧就係Tony 太 ，Tony 同埋太太。咁咧 Tony 咧就係我哋榮譽球證，即係我哋球會御用嘅執法人員。咁我先通知佢咧，1月1號要執法啦。即係1月1號你要執法啦。1月1號執法啦。你唔好唔追雞啊！對面嗰位咧就係我哋可能佢嘅名咧你哋唔係好識，花名你哋識，我哋就叫佢大碗麵。超大嘅碗嗰啲啊！好大個碗嘅，其實咧佢叫威文啊，佢叫威文。威文咧喺我哋咧就係專執雞啊，唔係食雞，即係佢維持咁地手雞嗰陣時嗌我去執啦，咁咧就叫佢執啦。咁佢亦都今日咧 sponsor 咗我哋一啲好多嘅禮物，大家聽下。不過最好咧就提佢咧，叫佢一陣唔好抽咗佢，佢舊年抽咗最多嘅。你臨錯波，你到而家先慘嘅真。再隔離嘅咧就係 Keith 由30歲一路跟住我哋㗎啦，佢嗰陣時我哋踢40歲，30歲已經掹住個車邊，係咁掹咗好多年啦，然後先至上到嚟。真係陰公，好嚟啦真係。隔離咧就係Wilkie 係都係福心福命幫我哋手
手一齊為成個會一齊做嘢嘅，好嘛？咁啊嗱，出邊咧啱啱冇你有3位喺度 ，Jackie 譚先生嘅 Jackie 係我哋嘅靈魂人物書中嘅，啊咁但係咧佢都即係歲月催人啊，都要升班啊，升咗上嚟10歲咗啦，即係爆咗佢啲年齡出嚟嚇，但係我覺得佢唔介意嘅，但係係好好，我哋希望一路50、60、70繼續踢落去，啊！隔離嗰個又係升咗班嘅，呢個係升咗班，呢個係我哋回巢嘅呢個係。我哋嘅後防主力 Ken Chan， 佢因為今日翻工，但係咧一放咗工即刻翻去沖個涼，換件衫，即刻趕嚟食嘢。咁啊，另外咧就係而家揸住相機一路幫我哋影相嘅，呢個真係要俾啲掌聲佢。呢個叫 Henry 其實佢係另一個球會嘅即係工作人員啊，同埋球員啊等等，但係咧佢好欣賞我哋自己 PD 一齊玩嘅風氣，所以咧好多時咧都 join 埋佢哋一齊，又幫我哋拍片，又幫我哋擺咗上 YouTube。咁佢今日咧特別製作咗頭先睇過咧一個 video，就係我哋10年裏面回望10年嗰個歷史啊，同埋嗰啲活動。咁就係佢趕住啱啱早2日先做起晒嘅。咁佢亦都同時咧將佢擺咗上 YouTube 度。如果你頭先睇唔到嘅咧，可以上 YouTube 度又可以睇翻晒。send 條 link 俾佢哋喎。係啦。send 條 link 俾我，佢開晒俾你哋，你就睇到。咁另外隔離咧一位咧就係 Dennis 頭先都介紹過。好多謝 Dennis 因為 Dennis 本身唔係我哋球會嘅人，但係都係我哋球圈裏面嘅人，亦都係我哋隊友，以前啲隊友。咁咧就佢亦都好喜歡同我哋一齊玩一齊。咁就希望佢將來咧，我哋嘅活動都一齊嚟參加，好唔好？多謝你啊！好啦，咁我講住咁多先，咁又7點幾啦，咁我哋一陣就進入戲肉，大家嗱聲食埋啲嘢，生果，連個細都冇，食完生果咧就阿卡羅可以整啲甜品喎，卡羅嗰啲甜品係咪可以出啦？係有啲細嘅碟，如果你哋要換，有啲細嘅碟可以換翻，咁就唔使咁嘥。但係提醒你嗰啲甜品咧，有啲有花生㗎。咁啊，趁大家食緊嘢玩嘢之餘咧，就我都開始唱下歌先嚇。因為就翻某啲朋友咧，就可能一陣早走嗰度啦，玩下先。我就即係我講兩句先啦，就10週年啦，即係 Pacific Dragon 真係已經佢哋嘅歲月都唔容易翻嚟啦，有咁多朋友支持啦。喺呢度咧，我哋都恭祝呢個 Pacific Dragon 有好多個10年，好嘛？首先我第一場首唱下英文歌先，好嘛？首大家都識嘅 Let It Be， 好嘛？Okay, 1, 2, 3. In times of trouble, my Mary comes to me, speaking words of wisdom. Let it be. In my hours of darkness, she is standing right in front of me, speaking words of wisdom. Let it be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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仲有拉特别唱，再送给他们两位国语人听。好了，啊，耶利亚女郎。喺呢度再次多謝阿景師啦，幫我做樂手啦，今日啊，俾啲掌聲景師好嘛？真係講笑。我再唱一首啊，頭先未聽過嘅，聽下呢首。遠遠的地方有個女郎，她叫耶利亞，後院着穿着她的眼睛，看是你更年輕。如果你得到她的擁抱，你就永遠不會老。為了這個神奇的傳說，我要努力去尋找。耶利亞，神秘耶利亞，耶利亞，耶利亞，神秘耶利亞，我一定要找到她。很遠的地方有個女郎，名字叫做耶利亞。有人在穿着她的眼睛，看是你更年輕。如果你得到她的擁抱，你就永遠不會老。為了這個神奇的傳說，我要努力去尋找。耶利亞，神秘耶利亞，耶利亞，耶利亞，神秘耶利亞，我一定要找到她。耶利亞，神秘耶利亞，耶利亞，神秘耶利亞，我一定要找到她。耶利亞，神秘耶利亞，耶利亞，神秘耶利亞，我一定要找到她。喂，景師唱翻首好嘛？犀利啊！唱翻首頭先遙遠的他啊！海闊天空我，海闊天空我。聽講係黃絲帶。啊，黃絲帶，我哋唔講呢啲嘢嘅今日。好，呢下由阿景師唱翻首。哦，你先唱。哎呀，鬼呀！冇壓力㗎，冇壓力。第二隻我唔緊要，有下唔熟啦，平時係嘛？嗱，呢首就唱俾所有媽咪聽啊。OK，真的愛你。我
邊個話佢唔記得我幾多分啫？我話300。有冇咧？我就唱翻我部電腦我。係咯，肯定係低㗎啦。啊！真係我粒跌咗嚟30啊！嗰啲人或者有啲唔少。你話我粒嗰有粒㗎嘛？再嚟。今天我望見兩雪飄過，懷着眼向你心窩遠方，終於你追趕，去分不清中。你要買翻高先，或者唔得㗎啦，另一隻都得。我哋要睇翻啲啊！我哋要就翻阿勁先，阿勁先要識彈先。嚟啊！咁就嚟啦 ！Danny 佬有冇興趣唱翻兩嘴啊 ？Danny 佬啊！老點人唱又得㗎！我都頭先講話，你哋可以係啊。哇！呢首啊，呢首啊，試下啦，呢首。對面的女孩看過來，看過來，看過來，這裡的表演很精彩，請不要假裝把你不睬。對面的女孩看過來，看過來，看過來，不要被我的樣子嚇壞，其實我很可愛。求求你把我灭過來，縱橫我總開不太壞。我左看右看上看下看，每個女孩都不簡單。我想了又想，我猜了又猜，女孩們的心事還真奇怪，是不是啊？真奇怪。寂寞的男孩，拍左拍拍，右拍拍，為什麼總是沒來愛？無緣問津，真無奈。對面的女孩看過來，看過來，看過來，寂寞男孩請我出開，非要你陪我開開懷。勁師同埋阿 Henry 同我哋獻唱，搞咗個咁好嘅氣氛啊！咁我哋一陣咧有時間，我哋一陣就繼續啊！咁我哋而家先做啲重要嘅嘢先。嗱，好唔好咧？大家都食得七七八八啦，係嘛？飽㗎啦，係咪啊？咁啊，阿 Jackie 你慢慢咁，阿 Cam 佢哋延遲嚟嘅，慢慢食。咁好唔好啊？阿 Vicky 你幫
手搬咗呢3張台過去嗰邊，即係啲食物嗰度咧，搬咗啲台過去，同埋清潔咗台面嗰啲嘢咧擺咗出嚟先。係擺晒過嗰邊先，全部台下成張竇過去，一陣Florence 幫手喺嗰邊一陣先聽咗佢有邊啲我哋有啲外賣盒喺度嘅，咁一陣邊個想中意嘅攞翻屋企，冇嘥咗佢，咁我哋喺一陣先喺搬晒後面嗰度啦，因為嗰陣我哋喺呢度抽獎同埋。咁同埋台面上面嗰啲碟咧可以嘅執咗佢，咁唔使我哋一陣咁鬧交啦。好啦，咁咧大家見到阿 Johnny 咧喺嗰度好似開大堂咁啊。其實佢做咩咧？原來佢嗰度咧係要求大家去玩一個遊戲，就係錄佢啲歌詞，錄咗啲歌詞之後咧，然後咧計咗你嘅分數。然後排咗個名次，咁然後咧就攞嗰啲獎品咁嘅，咁啊大家未玩遊戲嘅就要去阿 Johnny 度報到問下佢點玩啊。買晒喺呢度。如果已經玩咗嘅咧，就可以暫時坐低休息下。當我哋玩埋呢個遊戲之後咧。仲有咧，頭先詞理嗰啲咧，有啲可能未睇到啊！我哋阿 Henry 咧幫我哋分咗一個10年嘅特輯，就係我哋呢10年裏邊咧一啲活動嘅花絮。咁如果大家得閒睇嘅咧，又可以去 YouTube 度慢慢睇。有條 link 我到時會 send 俾你哋，好嘛？趁住呢個階段咧，我又講翻少少我哋跟住落去發展嘅嘢啦，好嘛？12月27號，10月27號星期日就係呢個我哋參加咗一個7人賽，就係40歲以上嘅，所以咧應該大部分好多人都可以得嘅咧，可以參加嘅，但係一定要足40歲。就係呢個 Home Park Realty 佢哋搞嘅一個杯賽，喺聖誕節嘅，即係7人賽嚟嘅，7人賽。咁啊得，所以邀請佢得參加，得參加。咁嗱唔緊要啦，其他啲人得嘅話咧，就 join 埋佢哋一齊同佢哋玩。咁係1人嘅啫個比賽。咁跟住咧，室外喺 Hillboy 㗎，係半個場嘅7人賽。咁咧就係有幾隊有 Open 有40歲組，咁就係一人打晒個比賽嚟嘅。咁佢哋有4隊，連埋我哋有4隊啦，就係40歲嘅，就係西豐 Home Park Realty 同埋41街。到時我遲少少知道晒賽程之後咧，再同大家公佈。第二樣咧就係1月1號啦。1月1號咧，頭先咧有啲人睇過我個 video 啊，譬如抄師啊同阿 Felix 參加過，咁啊可以話俾你聽啦。1月1號咧，我哋一個分 day 就係朝早9點鐘喺邊度 Oval 嗰度就有個比賽。咁我哋視乎咧，到時有幾多會員參加咧，因為有啲係我係譬如 Johnny 個仔啊、Otto 啊佢哋一紮咧，可能會參加嘅。咁咧參加嘅時候咧，我哋就分開組，一個朝早一齊比賽，或者一個杯啦，或者有其他嘅嘢我哋去準備。跟住咧，我哋大家一齊食燒豬，希望成年咧我哋球運亨通，仲要安全嘅，最緊要。咁另外咧就係出年咧，因為我哋經過10年啦，經過10年個階段咧，我希望可以有少少做得好少少。咁咧就1月1號開始，16年咧，我哋咧就會要求所有喺我哋參加比賽嗰啲球員咧，一定係會員。另外有一啲咧，譬如後生啲嗰啲咧，佢哋想 join 我哋咧，都可以做會員。個會員其實個會費咧15蚊1年嘅啫，就只係添翻啲足球啊，添翻啲球衣啊等等。咁就係成年裏面，假如我哋有其他嘅杯賽啊等等，佢都要參加啦。咁至於我哋練習賽咧，另外同埋真係參加正式聯賽嗰度咧，我哋先再另外樣。咁我哋咧就會做翻一張正式嘅會員嘅 form， 咁希望咧我哋可以有啲連埋家人嘅聯絡電話 ，in case 真係有啲咩 emergency 嘅嘢咧，我哋都可以即係支援到屋企人。哇！咁同埋希望可以我
哋多啲咧係同啲屋企人一齊出去西雅圖啊。咁另外咧，仲有大家睇到咧，我身上着件一件 T 恤啊，嗰件 T 恤咧，其實咧本身咧就係好多謝阿 Wilkie 喺年中嘅時候咧已經係 design 咗件 T 恤，就想大量咁做嘅，但係個反應麻麻地，咁但係我哋做咗啲，即係只係做咗十零大件翻嚟。因為個價錢好貴嘅，咁但係假如果我着過都有人想 bid 嘅話咧，大家可以出價。底價幾多啊？底價，阿 Wilkie 底價幾多啊 ？Wilkie？你話啦，大佬我即刻除俾你。咁你要邊啊？你梗係要有幾價先至邊到㗎？係咯，10支。但係假如果大家真係中意，譬如我哋即係想做嘅話咧，我哋再商量啦，或者做啲平少少嘅咧。咁啊，但係因為呢個量要大咧，我哋先可以做到個價錢。咁希望我哋都真係有規模少少，希望可以繼續延續落去，繼續多個大球咁樣俾大家。咁真係攞住呢度。好啦，仲有邊個未去啊 ？Johnny 嗰度玩嗰個遊戲㗎？冇去咯喎，如果唔係冇獎抽喎。仲有你哋嗰個 number 個飛袋到未啊？唔好抌字啊！就算一陣抽完獎之後，你都唔好抌字啊！仲有咧，我哋而家咧想對一對啲名啊，我驚有漏啊。點解咧？嗱，呢度咧另外有啲抽獎嘅嚇，呢度啲頭先阿 Heath 咧寫咗一沓名，就係咧今日參加我哋呢個晚會，參加呢個晚會，咁咧而係咧我哋而家啱啱冬季2015年冬季咧有份作賽嘅球員，即係現役球員，咁咧就你睇到嗰度有對靚 boot 啦，淺藍色嘅靚 boot 啦，美斯嘅，着咗真係好似美斯咁嘅，咁咧係啊 Johnny， 多謝 Johnny 係希望我哋粵劇越好，咁所以咧就特登咧贊助咗呢對靚 boot 出嚟，咁你唔使驚個 size 可以換嘅。問下啦，已經內定咗㗎啦。阿卡路話好想要喎呢對 boot。係啊。好啦，我哋清啲名好唔好啊？嗱，如果留 Jackie 有 Phyllis 有 Edmund 有。大仔，搞邊個？唔使啦，走咗啦。Charles，唔使啦。Vicky，唔使啦。喺度。咯。Alan，又唔使啦。Johnny，都唔使。阿波，都唔使。阿波唔俾晒喺度啦，喺度啦。Kim，好似啱交錢嘅，都唔係。OK，Vicky，呢個要。阿 Wing 走咗啦 ，Wing 多人 Wing。真係。威文大碗麵喺度。Carlo， 呢個唔抽㗎啦佢唔抽啊佢。老張喺度，阿 Cam 姐喺度。仲有阿 Wing 爺喺度。得喺度，地開曬啊！機會喺度，點解陳生諗？我哋爹哋所以係啊，爹哋俾咗錢㗎，現役球員有 sponsor 我哋，因為我哋人太多咧，佢轉咗去第度，但係佢都係我哋嘅現役球員嚟㗎。有，阿軒你自己有冇啊？阿軒唔係啊，攞個最低。軒你自己有冇啊？軒我唔理㗎啦，嗱，仲有頭先有冇邊個 miss 咗個名㗎？冇咩？我唔記得，好似你冇讀過喎。你經驗冇讀過。我有。阿軒唔知有冇哇，有我咯。哦。喐下呢兩個先，喐下唔喐埋兩個啊？點啊？嗰邊可以決定到啲禮物未啊？不如我哋
巡視下啲禮物先啊！即係我哋要多謝呢一份黃生文咧，好多助理啦，都係送俾我哋啦。第二樣咧就係攞起俾你睇下，即係寫咩啊？Johnny 咧亦都攞咗好多啲呢個玻璃嘅禮物都好靚嘅。Danny 同埋 Philip 都攞咗啲酒俾我哋啦。咁有啲杯啦，我姐姐送出嚟㗎啦。後面又送咗啲咖啡啦，有啲咖啡啦。警司 Dennis 又送咗份禮物出嚟俾我哋啦。仲有啲乜嘢啊？Vicky 啦 ，Vicky 又送咗出嚟啦。Douglas 又送咗啲，哇！Douglas 好大獎嚟㗎，我買出嚟喺我老婆手袋啊。仲有啦，係啦。呢封咧就係啱啊 Henry 咧，佢出錢出嚟幫我哋做咗啲 poster， 就係我哋10週年嘅 poster， 上面仲有一對聯喺度嘅，大眾嘅對聯，太平洋龍10載千秋，戰路丹心，人中龍鳳5湖4海，結緣天下，第一聯。呢個第二聯咧就係以求會友就無分你我，盡心盡情意。發揚中運天下大同，就為民為社稷。即係小弟咧，小弟呢張相咧就係你哋發現嗰時咧就對西雅圖嗰隊 SCCC 對嗰隊就整嘅咁我今日咧就會送一張出嚟咧，就係俾你哋球會10週年紀念。咁另外5張咧，就係我哋抽獎嘅限量版嘅 poster。咁邊位幸運兒抽到咧，就可以送俾我哋嘅，好嘛？多謝 Terry， 真係好有心啊，對我哋球會咁咧嗰度咧有一啲poster 嗰啲咧，其實係 additional 嘅，即係除咗我哋嘅禮物之外咧，係即係附加嘅。希望睇下一陣邊個幸運啊，收到之後咧，可能咧10年、20年之後，可能值錢都唔定㗎。係啊，有個油咧喺度黑曬㗎。大家可以去睇下啦，好啦喎，嗰度玩成點啊？我哋要搞啲禮物，一陣仲要睇翻我哋嗰個10週年嗰個抽獎時間啦。我哋抽咗對波先，同埋仲有咧小朋友咧，我哋一陣另外有啲禮物俾佢哋一講話爭咗官，你個個擰曬過嚟啊！個個都唔玩啊！嗰啲好啦喎，我哋嗰度還嗰度啦，我哋而家咧就抽咗對波先，等啲球員高興下先。仲有少少，而家接緊。好啦，我哋揾個燈光望中嘅人出嚟抽獎好快，邊個出嚟抽獎？揾邊個？你老婆嚇？你老婆咧？我老婆，佢抽俾我嘅喎，你唔驚啊？抽俾啦！唉，做緊咪抽俾你。手中唔緊要啦，邊個抽啊？呢度揾我老婆抽喎。好啊！洗手啊嘛，你嗌係咪你嗌洗手啊？佢洗手先抽啊！洗手先抽。咁樣啦，抽邊隻杯先啊？嚇，梗係抽你攞出嚟，藍色嗰對。抽左腳先。抽嚟㗎，右腳嚟㗎。右腳嚟㗎。幾百兩味。係嘅，
上次咪抽到。咁你冇喺度咪 key 咗佢㗎？抽到冇啊！都冇揾咗攞翻出嚟啊！佢上次抽到幾多？佢上次周圍揀。佢話等我老婆唔知走咗邊度。我幫你揾咗翻嚟。哇！翻嚟好，啦仲走啊！嗱，邊個？嗰度報告啊係喎嗱 ，Henry 咧就攞咗支筆嚟，咁咧就拍嗰張 poster 咧真係有啲紀念價值嘅，咁啊大家去簽個名啦。咁我就呢個 poster 咧就一個移交儀式，就交俾阿基住，就當係賀你哋10週年嘅。係如果係咁咧，佢仲未嚟，我哋揀啲小朋友嘅先啦，好嘛？搞小朋友先啦。搞小朋友先好啦，小朋友咧，我哋就由年紀開始，最細嘅出嚟先。擺上去俾你哋揀嚟。冇你你冇叫我，冇你最細嘅應該係阿 G。你中唔中意呢個波波？You don't know Chinese？ 講可以。好，你出嚟揀一個，移過來，你過來。你在這邊再挑，你喜不喜歡這個？你還是要挑另外一個。你放下這一個，你可以挑哪一個喜歡？哇！這個就是你的啦！好啦，第二個應該就係出嚟啊！快啲啦，快啲啦，因為俾人哋揀咗啦！快啲啦，快啲啦！都嚟睇，快啲啦！揀邊個？有冇問阿姐你中意邊個？我簽咗啦。嗱，揀個簽咗啦。我簽咗啦。俾啲貼士佢先。快啲啦！快啲啦！10、9、8、7、6、5、4、3、2、1。係啊。OK， 咁到小梅啦噃。小梅，咩事啊？咁啊，點解你個波突然間變咗鞋嘅？小朋友明明見到呢條白色嘅。你中意邊個？識嘢啊！好嘢！好啦，跟住另外就應該到阿 Wing 個女咯噃。Nicole，come。Pick one, not the blue one。你中意邊一個咧 ？OK， 好啦，就仲有 Trevor 佢哋出咗去噃。好啦，咁我哋收埋呢啲先啦。呢度翻咗嚟未啊？冇啲。過嚟啊！抽大盤，抽到盤啦。係。阿德話叫你抽我啊！打佢啦！即係抽佢啊！抽嚟咁抽佢嗰隻啊！嚼佢。嗱，冇做法㗎，冇做法㗎。出力抽佢啊！睇下手你揸住啊！係啊！冇開字，估下邊個先？我好緊張。咪打開未？梗係我㗎啦！如果估真係大碗麵，好品大碗麵冇啊！大佬又係你，就係隔離嗰個，又係我啦！哎呀，Johnny 姐，再抽一次。毀滅咗嗰張星。咁冇嘢嘅抽翻。佢對安奴姐。
正。阿 George 叫我送一隻先喎，送一隻先。分兩次有兩個，一隻左腳，一隻右腳。我又害你㗎 Johnny，又嚟啦！係再抽咯。哎呀，嚇邊個嚟搞送俾你？Jackie。贈送儀式，你頒獎，頒隻俾佢好啦，頒一隻俾佢好啦，係咪想唔要啊？哦，應該講我話頒曬佢啊，啱辦啫就，星期三先同我寫好。係啊，呢條友星期三咩時間？呢條難係即刻有啊！快啲啦！喂，俾我剪彩先啦，都係。多謝 Johnny 啊你。應該揾得 Johnny 出嚟頒獎喎，影翻張相先 Johnny。影翻張相。影翻張相。冇啱我獎。應該係 John。嘢俾 Uncle 獎咪得啦。Uncle 啊。真係好多謝 Johnny 出錢出嚟，出錢出嚟，送咗呢個而家就幫人哋開緊大鋪。Johnny， 求其啫，你我唔係催你啊。唔緊要啦，你繼續玩啦。咁咧，我想同你講一啲嘢。琴日咧，我聽收音機咧，就關於有兩公婆去嗌交。咁咧，其實咧，我哋踢波咧，即係好緊要嘅。即係大家啲隊友啊，要包含啊，包容啊咁樣。咁咧就咧，我琴日聽嗰啲收音機，或者有時咧兩公婆嗌交，或者為咗踢波。咁你踢波咧？咁啊兩公婆係嗌交啊嘛，咁樣梗係通常都話離婚啦，咁樣離婚啦，係咪先？咁啊，好啊，離婚啦，離婚咁樣我話我啲屋、我啲車俾晒你，咁樣，咁啊嗰個咁跟住咧個老公咧就唞，連我都俾埋你，我跟埋你走。哇！你話去邊我就跟你去邊咁樣，個老婆咧啱啱飲啖水，已經捉親一隻。咁跟住咧，咁老婆咧就着翻件衫咁啊開咗道門，咁啊開道門啦。老婆你去邊啊？買餸咯。頂有鬼啊！咁買餸啦咁樣，咁咧就咁樣話，你跟買餸，等陣我換衫，跟住我車你去買餸。咁咧係好笑嘅，即係其實呢個咧好緊要嚇。頂你個肺喎！什麼鬼？朋友，你翻去印度食蕉啦。即係大家 EQ、IQ， 同時咧你去踢波嗰時咧就 smart 啲 ，OK 就唔好同老婆嗌交啊，冇得去踢波就唔好去踢波就唔好去踢波啦 ，OK。搞掂未啊？你抽獎啦喂，9點鐘收檔啦。咁唔得喎，我一定要去踢波嘅喎。你哋係話係咪啊？好重要㗎嘛！我哋總之咧，搞掂屋企，搞掂啲小朋友，咁就出嚟踢波。但係假如真係有工作有屋企嘅事，咁當然咧，我哋第一樣 first priority 就係屋企。咁所以咧，我哋亦都玩咗一齊，大家喺度一齊咁多年啦，都係我哋會希望你哋帶埋屋企人一齊出嚟，因為屋企人嘅支持係最重要嘅，佢哋嘅理解係最重要嘅。咁所以咧，我哋玩都玩得開啲，唔係玩完出咗去玩完翻嚟，跟住俾老婆鬧啊，或者啲仔女啊，咁我哋就即係覺得唔好嘅。Johnny 仲未搞掂係咪啊咩咯 ？Johnny 未搞掂。好嗱，未搞掂咧，不如咧我哋咧就抽咗啲 poster 先，因為呢啲咧我哋足夠獎品㗎啦。我哋係冇錯，你哋嘅飛。阿老婆抽獎。好嗱，聽而家阿 Danny 抽5個 number 出嚟，係攞我哋嘅紀念版 poster。阿 Henry 麻煩你出嚟頒獎啊！好嘛？好啊！影相，幫我影相喎！你揾人影相。
獎喎。係5張啊，5張，我抽5張，抽5個 number。唔知你嘅 number 嘅手上 number。好啦，聽住啦。係。OK， 好，嗰啲有3個 number， 103。103，我想想，103，有冇人？103個。頒獎。你擺咗邊度啊？冇啊！你回車。OK， 你睇我115，115啊！喂。一個。我將俾諗下。睇生意，睇生意。OK。哦。OK，第3個105。105啊！係啦，跟住就知嘛。第4個1 2 3。123，123，我架車。我走啦。OK， 最後一個132。132。132。OK， 123，132， 105。好啦，過嚟啦，好嘛？齊晒，講齊啊！呢張係唔俾問題，梗係我㗎啦。簽名嗰張，你喺度㗎？邊個會？我用新能乜揀啫喎？邊有啊？呢個哦，仲有張。阿 Wing 嘅買張，我買嗰張買。誒，仲有張，嗰張係啦，嗰張。誒，好新搞掂。終於搞掂啦！係啊，抽咗啦，抽咗嚟俾人頒獎啫，頒獎啫。啊，抽咗啦，係啊，啱啊，抽晒，哇 ，OK。OK， 1號獎請，係啊 Grace 1號獎，攞多1號啦，最細嗰個喎。Grace 佢揀獎第1號，係咪揀嘅定咩啊？定有 number 喺度，有 number 照 number 喺度執㗎，照住個 number 啦。睇佢先，1號獎咁邊度啊？1號獎啊！攞咗啦。2號係邊位啊？2號。2號係邊個？2號。呢個。Wing。走咗係咪即係棄權啊？棄權咧，我哋拔留翻陣抽埋佢唔緊要，最後先抽埋佢。3號邊位？3號呢個 Felix。擺出呢個。3號。4號係孫培。4號。哇！我睇下佢着唔着出嚟球場先。5號係 Alan，一陣叫佢哋拆晒嚟睇下。邊個 ？Trevor 有投咗，有面嘅。哎呀，有人。一個攞晒啊！哇，獎品啊！
好啦，呢個7號獎你呢個7號 Charles，哇！唔使緊張，個個都有份，個個都有份，抽完仲可以再抽嘅，總之台面嗰啲嘢全部送晒出去。OK， 第8咧就係阿 Gabriel 啊，又係要阿 Wing 數9號 Cam Chan the man。Cam Chan 唔飲酒嘅喎你，你要幾飲嘅啫喎。Eric， 仲有一個小朋友係 Eric， 即係都係阿 Wing 嘅，阿 Wing 嘅，哇好多擺設品啊！跟住係12，來咗，哇！來咗有一支酒。好啦，13號。喂，揾人扮你打到你扮佢啦！扮我啊！你咩啊？我明佢Jackie， 哇 ！Jackie 飲醉酒嚟踢波啊！最到新歡。14日咯。係，我冇受控。14號係邊位啊？14號係羅。哦。Merry Christmas。15號 Nicole。話佢先啊！影師 Dennis。跟住17號係 Vicky。Uncle 簽咗名。跟住18。呢個送走啦。榮陽。19係 Debbie。Sandy。跟住 Tommy。大碗麵 ，Raymond。自己攞自己行開。公寓啊，翻出嚟抽啊，擺翻出嚟。係啊，東源你唔飲得咖啡喎。又係益爹哋。下年話陳子唔再攞獎，好似後面咁。你唔使瞓覺啦。我要幫佢你㗎啦。係啊。26號 Nancy。我哋攞到咩獎品都係咁開心㗎，最緊要Uncle Johnny 27。哇！買送啱啊你個。出生仔嘅呢個。海都好啊。28邊位？28。下一個係咪鞋嚟㗎？28係 George。係。拎埋呢個。係啊，係一齊嘅，一齊嘅。係呢度啊，攞啊！哇！呢啲正啊，呢啲福格丁啊，30號係 Carlo。30格啊，呢個30 Carlo，呢個擺盤20蚊，又俾5蚊得啦。30
實際呢？喂，邊啲嘢唔實際㗎？實際你唔實際咯？我問你即係邊啲嘢唔實際㗎？錢係梗係實際啦，錢咯，件都實際㗎嗰啲嘢。Brenda，係 Brenda。OK， 係。跟住係 Edmund。又話唔要嘅，你舊都變咗嘛？話唔願意都要影張相，唔願意都要影張相。呢度呢33係 He， 跟住係 He。同阿蘇雞排講先得。34係 Michelle。34係 Michelle。Harry。Harry 係邊個啊？Harry 係嘛 ？Harry 啊，係啊 ，Harry 啊，攞嚟啦！記住啦，36跟住係我啊！嗱，好心又好報啊！做多啲嘢啦，出嚟。啊，呢樣嘢真，呢樣嘢真，我都信呢樣嘢。37啊！捐多啲錢去邊啲得？跟住咧，Stella。39。Fanny， 跟住 Daddy 啊 ，Daddy 自己。你包俾你，你包俾。Uncle 包咗。你哋好似好求其咁喎，中意邊樣啊？垃圾都冇。40。Fanny。細馬。跟住啊 P。跟住有個咁樣啫。呢個做咩㗎？呢個做咩㗎？兩邊著定喺度。跟住係 Florence。哇！三角褲。唔知邊個又可以咁樣着？Wilkie。知道我身份啊！手指。你應該着得到我就俾你着啊！我真係。邊個未可以攞？前邊一個禮拜，後邊一個禮拜咯。係咪仲有邊個未？OK。嗱，我哋咧台上面咧，唔係，嗱，其實咧我哋仲有一啲禮物喺後面嘅，我哋就會抽埋佢，同埋咧仲有啲大獎。
壓軸㗎，係啊，好犀利。咁咧，而家我哋想阿 Johnny 咧送翻少少紀念品俾我哋今日幫手嗰啲同埋有啲勞苦功高嘅人啦。阿 Johnny， 你想送俾邊位㗎？首先我哋送俾阿警司，過嚟。好嘢。今晚我哋嘅表演嘉賓樂手警司。睇下咩嚟嘅先，睇下咩嚟嘅先。其實係 Johnny 啲傑作嚟㗎。因為我今次咧知道警司，佢整到個音樂好正。呢個咧就係練咗嚟嘅，你先啲放喺度，越多咧就越高啦。一件，越多咧就越高。好，影張相先，影張相。哎呀，你睇著㗎嘛？前面嗰個係咁，你幾好？喂，講多幾好喂，阿 Keith 喺個頭嗰度落㗎 ，Keith。喂啊，好多用法喺度。OK， 第二個咧，阿 Johnny 咧都想 appreciate 嘅，就係 Henry。哦，多謝多謝。Henry 嘅。形式係一樣，都係 CD 咗。多謝多仲有一份喎，我唔知阿 Johnny 真係送俾邊個喎？送俾個老友記得。因為咧阿德咧就勞苦功高啊，不過咧佢仲有兩個資深工友喺度，就黐住先啫。咁啊遲啲咧就要出嚟呢度幫手㗎啦。啊，40、50 open。一家大細。一人住一個。佢新居入伙，所以送咗一個。OK。幾時把你攞走啊？好啦，真係好多謝阿德咧喺40、50即係一路跟住同啲球員一齊去比賽。咁咧嗱，未抽獎之前咧，我又都有幾份禮物啦，就係俾翻送晒啲禮物我哋幾個幫手今次嘅。咁啊，阿 Johnny， 呢個 appreciate 你嘅。好，俾多啲掌聲啊，好 Johnny。你又送俾我，我又送俾你，咁即係。我送俾你啦。即係影多張就算啦，即係。要唔要啫？你唔要咪抽咗佢㗎啦。好啦，第二個咧就係阿卡路啦，卡路。你嗰塊白布啊，嗰塊 screen 咧係今朝早佢先趕起工㗎咋，所以咧就好多謝佢。咁另外一個咧就係 Wilkie 啦 ，Wilkie。呢幾位就係。因為我哋啲衫咧都出咗好多力㗎，不過即係。呢幾位係 PD 嘅開國功臣。一班工作人員有。開國。好啦，嗱，咁我睇埋台面上啦，因為我哋時間亦都差唔多嚇，咁咧就呢份禮物咧又係阿 Vicky 送出嚟啦。呢度咧有2份剩咗喺度嘅嚇，咁其他啲咧我哋就留翻喺1月1號，我哋仲有些少嘢啦，留翻嚟抽獎。呢份咧我特別啲，什麼就送俾阿 Paul 啦。碌波子從來冇人話。長毛坡，今日全場最低分，但係最低分嘅大獎係佢。好啦，嗱，而家咧我哋手頭上咧仲有幾份獎品未送出去嘅。咁啊，阿 Johnny 你最近公務仲啊 Johnny 啊，你送完嘢入嚟抽下獎啦。我嚟抽。係咯，唔係仲有啲咩人可以拎出嚟抽獎啊？阿大碗麵啦，不如。大碗麵啦，出嚟抽下獎啊！你抽之後你翻出嚟喎。我唔知道啊。佢唔抽紙㗎，佢抽完仲要收出嚟㗎，加埋出嚟嘅。送晒佢出嚟。
你唔好讀咗你自己個章喎。唔係喎，116啊。107，最尾3個字107啊！最後係107。好啦，而家仲有263，邊啲係細獎即係抽埋，跟住嗰啲即係大獎或者大獎有㗎啦。仲邊個抽啊？喂 ，Vicky 嚟啦，係啦，呢份禮物啊 ，Vicky 送出嚟俾大家㗎。如果抽到 Vicky 會點啊？好，109，109，我真係109喎，唔好玩嘢啊！係啊，112先係真嘅，112，啊 ，sorry，出嚟，你想唔想我出嚟打波啊？手，氹下佢先啦。遮一插喎。嗱，你呢頭你插，但係咧你個唔係你嗰度咧有好多貴重嘢啊！我攞翻嚟。哇！你睇唔睇到呢度啊？哇！呢啲係咩啊？手旗。呢個多謝阿冰啊，阿長寶冰咧送出嚟嘅。係啦。Oakridge Mall 嘅50蚊禮券。哇 ！OK， 邊個嚟抽啊？哇！你抽啊！舉手啊！揾佢咧。童子手，揾童子手嚟抽，最靚啊！你放計啦，冇計啦咁樣。好，你。Last number. 你攤獎啦，啊，小朋友頒俾大人。你唔好拎過嚟，係啦。最後有 OK。呢個你嚟抽啦都可以。好啦，仲有第2個咧，亦都係同樣係 Oakridge Mall 50蚊嘅禮券。120。2張攞晒，有冇佢2張攞晒？要我拎做翻啲嘢先得咯，我哋。1月1號嗰隻燒豬就叫阿冰包啦，好唔好啊？好。哇！呢個犀利啦，呢個犀利啦，呢個咧應該要揾阿 Douglas 出嚟。Douglas 出錢出嚟，仲出埋啲小朋友添。咁咧，阿 Douglas 係有一個sponsor 俾我哋，係一個 TNT 100蚊嘅 cash coupon。下年都要加200㗎啦。發神經。Sorry 啊，唔得㗎，係要罰㗎。做馬啊！
過，再抽過。唉，真係㗎，好心好貨啊！如果真係抽中我得佢一3個咧，就冇辦法㗎，一定係歸佢㗎啦。我哋唔可以咁㗎，唔可以咁奸猾㗎。應該係嘅。好似冇人抌喎。一個。唔夠得票啊！自己啊，又係自己。117。全部阿 wing 搞掂啦，係咪啊？嗱 ，Anna 你翻去識做啦，你翻去講俾 wing 聽啦。長毛 wing 啊，長毛 wing 死緊啦，長毛 wing。哦，多謝晒。仲有呢個世界可能係咁嘅，越有啊越有啦。好啦，仲有呢個。仲有一張？呢個移交儀式。移交儀式，即係移交俾我。哇！呢個就係我嘅移交儀式啊，就係小弟將呢張嘅簽咗名嘅海報。但係我哋一陣要影一張團體相。影哦，影會嘅。影嘢先啊，唔係交咗之後一陣交咗先。你唔要要咪啦？最尾移啦，你移啦。交俾你移咯。幾多錢移？交嗰邊。咁我要。收咗邊個影相啊？邊度？嚇？係啊，收咗佢，我哋喺嗰度影張團體相。咁喺嗰邊而家喺呢度咁移交啦，你企嗰邊啦。你而家你望嗰度啦，個鏡頭望到嗰度啦。我要呢度啦。係啊，你企呢度啊，企呢度中間。呢度。影咗張相先。OK， 1、2。咁而家係咪撳 OK 啦？等陣再嚟。OK， 移交啦。OK， 我呢邊再影落。Thank you， Henry。好，多謝。好，今日party差唔多，都差唔多唔知係咪？影團體照。A few moments later。好啦，最後亦都同 PD 嘅全體球員家屬影翻張合照啊，紀念佢哋10週年。希望呢個10週年可以長此落去啊！自動掣啊，冇喎，唔緊要啊，我唔緊要噶啦，得噶啦，唔使啊嚇，要教嘅嘥時間，我要拆呢個出嚟再擺上去，得啦，唔緊要啦，唔得，等佢哋企埋上去先，後排企晒上去，後皮要後排嗰啲要企上，係啊，企上邊度？企上台啊，企上台。得嚟㗎，好曬啦啲台。冇嘢少少，我哋中央自己條logo，係。logo OK。搞掂。OK， 好啊。好。OK， 好，準備1、2、3，嚟多幾張。慢慢揀。快掣。OK， 整個 V 字手勢好嘛 ？OK。OK， 搞掂。唔使啦，OK 噶啦。好 ，thank you 晒啊。得啦，唔使啦，得噶啦。好 ，thank you。好，2016再見啦，我哋。Button nose and 2 eyes made out of coal. Frosty the snowman is a fairy tale, they say. He was made of snow, but the children
car before I melt away. Down to the village with a broomstick in his hand, running here and there all around the square, saying catch me if you can. He led them down the streets of town right to the traffic cop, and only paused the moment when he heard him holler stop. For Frosty the snowman had to hurry on his way, but he waved goodbye saying don't you cry, I'll be back